Hello， 大家好，我係 HIDDIE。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做一個新嘅題目啦。咁大家都睇到係一個叫做 Will I Buy It 嘅題目啦。咁其實呢一個 series 咧就係外國一個 YouTuber 叫 March 嘅女仔，佢 create 出嚟㗎啦。佢每個禮拜都會講下有啲咩新出嘅嘢，或者佢會唔會買啦。咁同埋咧，佢係 create 咗一個 playlist 落去佢自己個 channel 啦。咁就會 features 所有做呢一個 Will I Buy It series 嘅人嘅 video 嘅。咁不過咧，我就講中文啦，我唔係講英文，又冇英文字幕啦，所以我就未必會喺佢個 channel 裏面出現啦。不過我覺得呢個 topic 幾得意啦，所以我就想擺落去我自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度同大家分享下啦。一嚟咧，我成日喺 Instagram 啊或者其他地方咧見到有啲新出嘅化妝品，跟住我就會哇好想買，我就有時會擺上 story 俾大家睇啦。咁但係我又唔想成個 story 都係咁喺度 repost 人哋嗰啲 post， 所以咧整一個 video 去講下呢啲嘢都好嘅，因為你哋都會成日都 send 啲 DM 俾我，你會買呢個，你會買呢個，又或者會 tag 我喺嗰啲 post 度，即係問我會唔會買咁啦。咁就所以咧，大家盡量都唔使再 DM 我呢一啲會唔會買呢啲問題啦。咁我就盡量喺呢一個 series 裏面講下有啲咩我想買或者唔想買或者諗緊買唔買啦。咁另外除咗 March 之外咧，另外我都有勁睇 Beauty News 啦，因為 Beauty News 佢成個 channel 咧就係不停喺度講俾你聽有啲乜嘢新出嘅化妝品啦，呢個 brand 又嚟緊準備會出啲咩啦。如果你哋係好中意追買新化妝品嘅咧，就可以去睇下 Beauty News 啦。咁係好 update 嘅一個 channel 去講俾你哋聽歐美會出緊啲乜嘢嘅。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Angelica 嘅女仔啦，咁佢係瑞典人啦，係咪咧？佢個名我唔識讀啊。Angelica。咁佢咧都係每個禮拜都會講下有啲咩佢會買或者唔會買啦。咁我最近咧都勁睇佢嘅，因為佢啲妝咧全部都係五顏六色啊，好 colourful，佢係冇乜 natural makeup 或者 nude makeup 嘅，所以咧每次睇佢都好開心啦。佢成日啲眼妝咧都係化咗啲勁誇張鮮豔嘅顏色啦。其實我都想做多啲鮮色嘅眼妝嘅，不過基本上我拍片如果係要日光嘅都係禮拜六日啦。咁如果我要出街嘅就冇機會拍片㗎啦。咁就所以想方便或者貪快，我就會搽呢啲啡色啦。今日都係咁樣，咁係啦，我唔好講太多廢話，我而家要快啲開始啦。咁我首先咧就會開 Trendmood 嘅 IG 嚟睇下啦，因為 Trendmood 已經係有大部分嘅新化妝品嘅 update 喺入面㗎啦。咁我亦都會補翻啲相喺度俾大家睇下我講緊乜嘢啦。如果唔係大家就睇唔到我電話又唔知我噏緊乜。首先好想講呢個 Anastasia 嘅 Novena Palette 啦。呢一個我第一眼見到佢哇好靚啊！但係我睇多兩眼之後咧，我都有 post 上 IG， 然後我就話俾大家聽，好似睇到兩眼又唔係話好特別啫喎。其實 Anastasia 嘅眼影咧，我就係得 Modern Renaissance 嗰一盒嘅啫。咁之後咧，佢出嗰啲咩 Subculture 啊、Soft Glam 啊嗰啲我都冇買啦。其實 Soft Glam 都有一下想買嘅，因為我覺得嗰啲顏色一定會用到啦，即係你想求其化啲嘢上隻眼度，點都會用到，但係就因為太容易用到啦，嗰個顏色我覺得好悶啊，咁就最後冇買。但我覺得其實如果你新手或者係淨係化日常妝嘅話咧，Soft Glam 嗰一盒咧其實都係好好用嘅，應該會。咁至於呢盒紫色嘅 Novena 咧，其實我會唔會買咧？我諗我可能會買，咁但係我就等佢睇下 Selfridges 幾時有得賣先啦，因為我唔想喺美國嗰邊 order 啦，又或者咧我去 LA 嘅時候咧，如果我見到咧，我會睇下我見到佢有冇心動嘅感覺啦。如果有嘅話，我會買嘅。咁呢一盒我係未知啦，我仲諗緊啦。啲顏色我又覺得佢同之前 Huda Beauty 嗰個 Desert Dusk 有啲似，係咯，所以呢一個就仲諗緊，到時睇下喺美國同佢有冇緣分啦。跟住就係 Kylie Cosmetics 啦，其實我已經好多個 season 咧就冇買呢個 Kylie Cosmetics 嘅化妝品啦。大家如果由好耐之前開始睇我啲化妝片，就會見到我係之前咧係期期都買嘅，但係實在出得太快，同埋佢又唔係特別平啦。跟住開始越出越悶啦。咁今次佢出呢一個咧係橙色、黃色咁樣，我覺得唔燒咯，因為橙色、紅色呢啲已經係出咗勁多 palette， 勁多牌子出咗啦，由 Naked Heat 開始已經係勁多啦，由 Tarte 又出過啦，所以冇興趣買多一個橙色、紅色嘅 palette 啊！我有好多呢啲顏色啦已經，加上又唔係特別平啦，個 packaging 又唔係特別靚啦，我會寧願用 Kylie Cosmetics 嘅錢去買好多 Colour Pop 啦。咁講到 Colour Pop 啦，咁 Colour Pop 最近同 Kathleen Lights 去 crossover 咗第二個系列啦，咁就係一個星座嘅系列啦。咁大家如果有 follow 我 IG嘅話咧，已經見到我係買咗㗎啦。我係買咗成個 box set，因為我覺得佢成盒
擺埋一齊呢件事 complete 好多靚好多啦，同埋我會有心機望佢哋即係開心啲成件事，唔知點解。雖然個盒呢就真係應該係冇乜用嘅，但係我覺得咁樣擺埋一盒好靚咯。嚇死我！本身我撳入去嘅時候呢，我 check out 嗰陣時佢話 sold out 啦，跟住我隔咗幾分鐘我再試呢，又俾到錢喎，咁就所以我照買咗。本身其實真係覺得自己有太多化妝品係唔諗住再買㗎啦，但係諗諗下其實自己都算係一個星座撚啦，我都幾中意星座嗰啲嘢啦。咁最後就買咗咯。雖然佢個 palette 我又唔覺得係特別話好靚啦啲色，但係咧之後見到 Kathleen Lights 去將呢一個 palette 同埋佢嘅 Dream Street palette 咧兩個 eyeshadow palette 啲色咧擺埋一齊 swatch 咯，我就覺得好 compatible 啊，然後我就覺得都幾值得買嘅，咁樣就買啦。至於其實佢嗰兩支 Supernova Shadow 啦，同埋佢兩個 highlighter 我又唔覺得特別出色啦。唇膏其實都唔係特別係我杯茶㗎，但係唔知點解我又買咗成盒嘢咯。咁不過好彩 ColourPop 咧買晒成 set 咧都係70蚊美金啫，所以就唔算太肉赤嘅 OK 嘅。講開星座嘅化妝品啦 ，Wet n Wild 都出咗一個星座嘅系列啦，而佢入面啲 product 咧都幾靚嘅，咁我都幾有興趣嘅。不過香港就好似買唔到啦，咁我睇下我去到美國會唔會可以買到啦？我驚好快會賣晒，咁就。所以睇下有冇完啦。跟住呢，我就想講下 Beauty Blender 嘅粉底。咁其實我諗大家有啲人係真係唔知啦。我用開呢個 Beauty Blender 呢，佢個牌子係叫 Beauty Blender 嘅。好多人都成日以為 Beauty Blender 係海綿啦，其實唔係海綿，係佢個牌子係叫 Beauty Blender。咁佢哋最近呢就出咗粉底。即係 O 個嘴，咁又係俾外國嗰啲人話佢哋嘅 shade range 好差啦，深色嘅得好少顏色啦，咁就唔係好 inclusive 啊乜乜乜乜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對亞洲人嚟講，其實亞洲人係唔係太注重呢一件事嘅，尤其是可能日本、韓國嗰啲牌子，甚至係冇出深色嘅粉底添。咁就所以我覺得對我哋嚟講，即係亞洲人嚟講就唔算話特別大影響啦。不過呢，我見到佢哋出粉底呢，我真係好 shock 嘅，因為冇諗過一個出開美妝蛋嘅牌子會出粉底啦。咁幾得意啦。不過我就唔係好中意佢個粉底嘅包裝啦。我擺張相喺度俾你哋睇。咁佢就擠出嚟，咁個粉底呢就會漏去嗰個白色嘅粒位啦。然後你就揾一個 Beauty Blender 去點個粉底，然後先搽嘅。我就係會覺得好污糟啦。同埋如果我唔想用 Beauty Blender 嘅話，我想用個掃或者用其他嘢嘅話，咪會好核突咯，搞到。咁所以呢，我未知會唔會買啦。其實我係想試嘅，因為始終佢係化妝工具嘅牌子出粉底，我都想睇下佢咩料咁樣噶嘛。不過又係啦，唔急嘅。既然我係8月會去 LA 啦，咁就到時喺 LA 可以慢慢試完，再諗下買唔買啦。仲有咩好講呢？等我諗下先啊。Fenty Beauty 嘅新 eyeshadow palette 啦，呢一盒叫做 Moroccan Spice Palette。對我嚟講呢盒嘢係有啲悶嘅，因為又係成盒 earth tone 加可能1、2個藍色，咁我覺得好似已經有好多呢一啲 palette 啦，係嘛？所以就燒唔着啦。咁其實最近都少買咗 Fenty Beauty 嘅嘢，佢嗰啲新出嗰啲唇膏我完全冇興趣。唯一一盒之前有興趣嘅呢，就係佢個 highlighter 定係唔知 face colour 嗰個半盒粉紅色半盒紫色嗰個呢，嗰個我覺得好靚，好 Little Twin Star 啦。咁不過又係覺得太多化妝品，所以就冇買到啦。最近呢，我都嘗試緊戒呢，為咗 review 嗰個產品而特登買翻嚟，淨係做個 review 之後我就劈埋一邊。我唔想咁樣，我係想買啲真係自己好中意啦，顏色好靚啦 ，quality 好好啦，又或者係好特別啦，有收藏價值嘅化妝品。我唔想就因為哇佢又新出咗啦，我要買佢翻嚟 review， 所以就買。我唔想咁樣，因為買下就會堆積咗好多舊嘅化妝品喺度。咁你知道啲人話啊 declutter 啦，你二手賣咗出去啦。咁但係我係好中意化妝品，所以我就唔捨得掉咁多嘅，除非佢哋真係好 expire 啦，或者變到個 texture 好奇怪啦。咁多數唇膏可能未必 keep 得最耐啦。咁但係 eyeshadow palette 嗰啲一日擺喺度，其實佢粉狀，佢唔係好容易會變壞㗎嘛。雖然佢會過期，咁但係我都唔會掉咗佢哋嘅，我都會 keep 住佢哋喺度嘅，或者間中都會拎佢哋出嚟用嘅。我真係唔驚，因為我啲 eyeshadow 大部分都好新淨。跟住就係 Jaclyn Hill 同 Morphe 出嘅系列，咁佢出咗4個 eyeshadow palette。第一眼我見到哇好靚喎，4盒個色通都係好唔同，同埋4盒都好似係幾容易用啦。跟住之後呢 Jaclyn Hill 呢就做咗一個試色嘅 video 啦，咁佢就喺度試啲顏色啦，咁就俾人話佢啲 eyeshadow patchy 啊，要咁樣捽先會實色啊，咁就搞到我買唔買好呢？本身我仲有諗住，不如一嘢買晒4盒啦，好平啫。咁但係最後呢，我都係撳住咗自己。咁到而家呢，我就覺得我自己未必會買啦。同埋我就未用過 Morphe 嘅 eyeshadow 啦。佢哋之前 crossover 嗰個第一代呢，30幾個色嗰個，我就覺得太多太大盒啦，所以我就冇買啦。咁呢4盒呢，我就要再諗下啦，因為我再睇真啲，其實又真係冇一盒嘅顏色，我係哇唔買唔得啊！哇好特別啊，冇咁就所以
未必會買啦。咁至於講到4盒出嘅 eyeshadow palette 咧，我就諗起一個我未用過嘅牌子啦，佢叫 Ace Beauty，我唔識讀啊，唔知叫 Ace Beauty 定 Ace Beauty 啦，定係第二個讀音啦。咁佢都出咗4個 eyeshadow palette 啦，咁我擺張相喺度啦。4盒咧都係好唔同顏色嘅 colour theme 嘅。咁我覺得你係中意彩色妝嘅人咧，你會好興奮啦。咁有一盒叫 Slice of Paradise 啦，咁嗰盒就好似 rainbow 顏色咁樣嘅。另外 Blossom Passion 咧就係粉紅色嘅 palette 啦，咁但係呢一盒我就覺得有啲悶啊，因為可能我已經買咗 Venus XL 啦，亦都買咗 Jeffree Star 嘅 Blush Sugar，咁入面都係好多呢啲粉粉地紅色嘅 tone 咁嘅顏色啦。跟住咧仲有一個 Classical Paradise 啦，咁呢盒咧就比較 wearable 啲啦，但係睇落去咧有啲似 Colourpop 嘅 Yes Please Palette 嘅，因為佢又有啲橙色啊，有啲黃色，不過佢亦都有啲紅色同埋深啡色。咁呢一盒我都覺得好靚嘅，如果你係未有呢啲橙色同黃色，或者你想試多少少色，又想 wearable少少呢一盒咧係勁靚嘅。跟住最後呢一盒叫咩咧 ？Paradise Fallen。咁呢盒咧係深紫色 theme 嘅 palette 啦，咁入面有啲深啡色同埋有黑色啦，有唔同 shade 嘅紫色。呢盒好靚，甚至我覺得咧，如果你係中意好紫嘅顏色咧，呢一盒係紫色過 Norvina Palette。Norvina Palette 係比較 wearable 嘅啡啡紅紅。多啲多紫，咁呢一盒係好紫色，加啲深啡同埋黑色咁樣咯。不過我就未用過呢個牌子嘅 eyeshadow 啦，唔知佢哋好唔好用啦。咁或者我會再喺 YouTube 做下 research，睇下啲人話佢嘅 quality 如何，咁我先再決定買唔買啦。但係我真係好有興趣，因為我覺得佢呢4盒嘢咧個顏色咧都係好靚嘅，所以咧如果大家好中意萬綠色嘅妝嘅話咧，都可以去睇翻佢哋個 IG 啦，叫做 Ace Beauty 定唔知 Ace Beauty 咁樣，我會擺翻佢哋個名喺度啦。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一個我見到好靚，但係我應該買唔到嘅嘢啦，就係喺澳洲 Mecca 嘅一盒嘢叫 Mecca Max Beauty Queen Palette， 個樣係咁樣嘅，入面咧就有15格類似大理石紋嘅化妝品啦，勁靚。因為你都睇到啦，佢格格都係唔同顏色嘅大理石紋啦，唔知好唔好用㗎，不過個樣就真係勁靚咯。佢哋好似唔 ship international， 但係如果你要買咧，好似係要 through email 問佢哋，睇下佢哋會唔會肯 ship 俾你啦。或者如果你有朋友去開澳洲，你可以叫佢幫你買啦。但係真係好靚。我而家咁樣見到都哇勁想要，就係咁啦。我會再睇下有冇可能可以買到佢啦，又或者盡量睇多啲 review 啦。如果佢嘅 review 差嘅話，我就會覺得好彩冇買啫咁樣。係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費事個 video 太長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會唔會買某啲產品咧，都可以喺呢一個 video 下面留言啦。咁我下次再拍嘅時候咧，就會翻嚟睇翻大家問咗我啲乜嘢，然後我就再喺下一個 video 答翻大家嘅。我就盡量咧想每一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啦，盡量啦都做一次呢一個 video 啦。咁就同大家 update 下會有啲乜嘢出，有啲咩係我想買或者唔想買嘅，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類嘅 video 啦。如果中意嘅話咧，就唔好唔記得俾個 like 我啦。咁走之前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啦。咁我成日都會 post 啲化妝品嘢喺 story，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啦。另外都可以 follow 埋嘅 Facebook 同埋 Snapchat 㗎。咁所有嘅資料咧我都寫咗喺下面嘅 info box 嗰度㗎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